Hello，各位大家好，好歡迎咧一齊嚟到 Cleverland。我哋今日咧有我 Miss Lau 同大家一齊去講一講關於親子共讀呢一個系列喎。呢個系列咧係比較一啲應用實用嘅分享，所以咧我哋會喺每一個嘅分享片段最後會有啲唔同嘅圖書或者係故事書，咁我就會藉住咧用嗰啲嘅圖書同埋故事書去同大家一齊展示一下點樣去講啦。又或者係點樣配合啲唔同嘅小道具啊，一啲歌曲，或者係咧做一啲唔同嘅活動。咁當然啦，會由淺入深，亦都係其實慎防可能有啲家長從來都未聽過關於親子共讀呢個 topic。咁所以當中有唔多唔少嘅一啲可能基本嘅概念，都要同家長講翻基本嘅原則。咁喺前面嘅部分，所以我哋就會提及到㗎啦。今日係我哋嘅第一節，關於點樣去應用分享嘅系列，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哋總共呢4個系列，呢一個應該話4條片裏邊會包含啲乜嘢先？我哋喺呢個4節嘅片段裏邊咧，分別總共會有關於講故事最基本嘅要求，或者係環境嘅預備啊，或者係你要點樣去選擇嘅圖書，今集都會講到喎，喺今條片都會裏邊提及到。另外，下一條片我哋就會講下功能性嘅圖書啦。你都知啦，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圖書，咁佢哋係可以點樣發揮佢嘅價理性咧？之後咁當然啦，睇圖書，小朋友聽講讀裏邊都有包含到喎，係咪？最重要係聽講讀先啦。咁我哋喺呢一方面嘅認知同埋語言，又可以點樣幫佢哋提升啊啦？咁當然頭先都有提及到啦。喺呢4條片呢4節裏邊，分別都會由淺入深咁去教家長點同小朋友講故事，或者點教姐姐啦去講故事。所以你都可以同姐姐一齊分享呢條影片㗎。如果佢一齊咧有時間睇嘅話，咁所以咧最後我都會咧再講一講點樣去運用你所有嘅技能去同小朋友精彩咁講故事喎。所以咧見到每一節都有真人示範，即係我啦。等陣間咧都會同大家一一咁呈現。呢一條嘅影片喺呢一節裏邊，我哋會講咩咧？頭先都提及到啦，甚至有啲家長可能真係從來都冇聽過關於親子共讀嘅內容喎。咁所以我哋都要基本要講翻環境啦，點樣去揀書啦。咁小朋友尤其是可能針對翻今集我哋因為由淺入深，講翻由0至18個月嘅小朋友，佢哋閱讀嘅進程，其實都關乎到佢哋發展嘅能力㗎。之後咧就有圖書介紹同埋示範，最後就係有啲可能你基本而家經常會面對到一啲嘅問題 Q&A 嗰度咧都會提及到嘅。好，咁我哋一齊就嚟睇下啦。首先環境啦，其實可能每一日你都會好想同你嘅小朋友去講故事，係咪啊？咁有時可能咧同佢玩下，不如我哋睇下故仔書啦，就攞本故事書嚟睇咯。但係佢總係都爬走咗，或者係走咗去，或者係坐唔定，係咪啊？又或者你講緊故事嘅時候，又有人嗌你，跟住可能我哋好忙碌，又要覆一覆個電話先。其實喺環境裏邊，你見到呢幾項，你會覺得我都知啦，要舒服啊嘛，要整齊。個書架嘅高度要係小朋友嘅 eye level 喎。咁所以咧，即使佢而家可能小朋友仲係爬嘅，或者仲係咧佢係坐得多，但係你會見到佢主要選擇一啲嘅圖書嘅書架都盡量係矮小一啲，因為等佢開始識得扶住啲嘢去攞物件嘅時候都安全啲啦。細個啲嘅書架同埋佢矮啲，佢容易啲自己可以攞到啊。咁最緊要其實係安靜嘅環境啊。其實睇圖書係一個當然好好嘅親子活動。大家都會覺得好重要，好想培養呢一個習慣，知道咧書中自有黃金屋，係咪啊？咁但係其實有冇諗過，如果我哋要小朋友有呢一個習慣嘅時候，我哋真係可能要少少安排嘅喎。初初同佢培養呢個習慣，記得啦，佢越細個可能係2-3分鐘、3-4分鐘，縱使係咁樣都好啦，有一個特定嘅位置，可能係靠近有陽光嘅。我哋可以喺地下有張地墊。隔離有個小書架，當然啦，想睇圖書嘅時候，熄咗周邊一啲嘅音響，我哋盡可能咧係一個安靜嘅環境。你話如果我屋企真係比較多人一齊居住嘅時候，咁點好咧？咁又或者我哋可以翻入房，房入面都可以喺床頭，或者喺我哋嘅睡房入邊有一個小小嘅角落，擺幾本圖書喺度，係一個小書架搭咗個牆上面嘅，咁可以攞嚟睇。總之咧，就係要其實。隔除外間嘅一啲干擾啦。如果唔係，佢點同你 focus，所以睇嗰本圖書，聽你講嘅嘢咧，係咪啊？尤其時候我哋咧未掌握得咁好，點樣去講故事嘅技巧嘅話，未吸引到佢喎，佢已經走咗啦。除咗要預備環境之外，咁當然我哋揀圖書都好緊要。你揀嘅書吸唔吸引佢咧？同埋而且你擺到俾佢睇嘅書，佢容唔容易攞到咧？
呢一個都好緊要喎。所以喺環境上面，希望大家進行之前要注意嘅，佢係有舒適嘅環境，好似我頭先咁講，地氈可能係軟綿綿嘅，有毛毛嘅，又或者擺咗啲 beanbag cushion喺度嘅，令到佢覺得嗰個地方係同爸爸媽媽可以好舒服、好 relax 咁一齊好專心去進行一件事。書架個高度要適合小朋友，日後可以自己攞到，連圖書嘅厚度大小其實都有關係㗎，因為佢隻手仔可能一開始時候係咁樣 grab 係咁去攞嘢㗎，係咪啊？所以如果本書好細跌咗條書架嘅罅度，掹都掹唔到出嚟，咁佢就唔想攞㗎啦。如果太薄，一掹出嚟就扯爛咗，哎呀，咁就唔好啦。所以喺環境方面，無論係你個地方嘅 setting，以至到一啲嗰個書本嘅配置，同埋咧周遭嘅聲音，可唔可以咧暫停一下？我哋揾翻一個安靜嘅地方，同埋舒適嘅地方同佢進行個噃。講完環境之後，就係頭先提及到嘅揀書啦。揀書最基本，頭先都聽到我講㗎啦，大小同材料當然好緊要啦，係咪啊？太大嘅佢都唔夠力攞出嚟，太細嘅佢又攞唔到。太大嘅，當你同佢睇嘅時候，你揭又唔方便；太細嘅都好似冇乜嘢好睇。而且材料嘅話，越細嘅小朋友最中意就係有唔同嘅觸覺，或者甚至乎係聽覺一啲刺激。所以你見到我哋坊間小朋友、小寶寶睇嘅書，一定會係咧有啲唔同嘅觸感俾佢摸，係咪啊？有毛毛，有鞋濕濕，有滑捋捋，又或者有啲聲音，可能係架波波車，嗶嗶嗶嗶，係咪啊？我而家講咗咁耐，有啲聲音俾你聽下，你都會覺得吸引啲啦。所以選書基本嘅材料，大細材料都好緊要。材料就容易明白啦。大細嘅話，我覺得如果你係自己屋企同小朋友共讀，唔係好似我哋老師咁，要一個老師俾30個小朋友，俾20個小朋友全班齊睇，因為我哋有啲真係好大本㗎，老師都要成個身體咁拎住佢咁樣揭嘅，嗰個就方便我哋課堂嘅時候講故事啦。咁我諗適中嘅喺你手上面能夠打開嘅圖書都已經好合適啦。所以咧，當然有啲如果圖書細細本，你話我係床前故事又啱唔啱可唔可以用咧？如果佢細細本嘅話，咁可能我哋就未必擺到頭先嗰種摺落去嘅書架，就可能要平排咁樣放出嚟，咁小朋友先容易攞。嗰一種圖書可能有時係好簡嘅故事，裏邊線條好簡單嘅都可以嘅。好啦，大小材料呢個大家都一定有基本嘅 concept，因為知道咁細個中意擺嘢落口，又中意咬下佢，又中意搣下佢，係咪啊？咁所以頭先講到呢啲情況，其實就同小朋友嘅需求同佢哋能力發展有關喎。我哋要再深入啲認識點去揀書嘅時候，都有啲先決條件要注意一下㗎。例如係 BB 嘅口腔期，佢哋視覺發展嘅階段，理解同埋表達能力。今日我想針對係講緊特別幼小嘅小朋友，即係我哋大概0至18個月。咁所以先嚟睇下口腔期啊。其實當佢哋喺3至4個月嘅時候，我哋咪開始會用左右手交替一啲嘅物件嘅，左右開始交替。另外佢仲會啜下手指啊，咬下手。除此之外咧，佢其實有時仲會流口水，因為開始有出牙仔啦，係咪啊？所以佢就好中意擺唔同嘅物品落個口嗰度探索啦。對佢嚟講，佢淨係瞓喺個床度，最多係面向天空或者係趴住個身。個頭仔都仲係開始挺得起，你叫做喐得好靈活。所以其實佢只能夠得識喐到個手同埋個口，佢就靠佢個口去探索，用佢手嘗試有反射性爪握，到慢慢佢識左右手去交替。好啦，咁既然係咁，所以我哋初大家係咪都會俾一啲床圍佢哋啊？俾佢哋最多可以有時練 tummy time 嘅時候望下啦，睇下啦，唔同嘅布書或者洗澡書，洗澡書可能咁細個，沖涼嘅時候都未用到添。不過咧，只不過係你俾佢睇嘅時候，我覺得你都可以攞埋出嚟喎。因為有時佢可能真係揸住咗，佢就算即使擺咗落個口度都冇問題啦。因為佢洗澡書嘅質地冇咁容易咬爛，或者係咬到霉晒啊嘛，係咪啊？同埋又安全啲，唔驚佢咬爛咗落個口入邊噃。不過就要注意佢呢啲邊位會唔會刮手或者刮口啦。好，咁視覺階段咧。視覺階段呢度一眼就睇晒，係關於小朋友大概係1歲前左右嘅視覺發展啦。小朋友一開始原來係超級大近視嚟噶，佢哋咧係主要黑白同埋好模糊嘅，係啦，冇咁清楚添噶，我做唔到 blur 嘅效果啫。佢其實應該係好朦，好似大近視我哋冇戴眼鏡咁。然後到3、4個月左右，佢開始有啲唔同嘅視覺顏色發展啦。佢會有黑，本身係黑白啦。跟住最初見到嘅係紅色同黃色，比較咧 contrast 大啲嘅顏色喎。再大啲啦，6個月以後咧，其實佢就開始見到多啲唔同嘅顏色。
其實咧，要去到接近有大人咁清晰嘅視力同埋顏色咁豐富嘅時候咧，真係差唔多要去到1歲嘅時候左右㗎。咁所以根據呢一個視覺發展嘅階段，你就明白點解 BB 出世，永遠我哋睇嘅床位啊、圖卡都係黑白線，然後有黑白行等等嘅顏色，係咪咧？除此之外，其實喺視覺發展方面，我哋咧仲要諗埋佢理解嘅能力嗰個。呢個咧，等陣間再有少少多個圖畫去解釋一下佢理解嘅能力。理解方面，你諗下，大概佢其實6個月佢識坐嘅時候，佢會開始表現出對唔同周遭熟悉嘅人或者物品有反應，係咪啊？奶奶啦、媽媽、爸爸、姐姐等等人物，佢成日都見嗰啲，特別就會有佢哋嘅人物名稱嘅反應。另外，而且佢哋咧慢慢都會識得聽一啲日常嘅指令，飲水係咪啊？我哋可能會用啲疊字啦，因為咧佢哋學習緊牙牙學語表達嘅時候，咿咿呀呀會重複有呢一啲嘅咧疊字或者係一啲嘅字音出現，所以我哋都會有時同佢講 BB 話，係咪啊？飲水水、飲奶奶、換片片啦。其實咧，幫佢啲重複特定嘅音節，你去指稱某一啲嘅事物咧，佢都學緊掌握緊點樣去講命名嗰一個物品嘅。咁當然啦，佢哋慢慢長大，我哋有時都要戒下呢啲 BB 話，呢啲重複嘅字音，等佢都可以正確咁去命名。但係初細嘅時候咧，學緊咁就唔緊要啦。佢哋開始理解多啲日常嘅指令嘅時候，其實佢哋睇圖畫都一樣喎。佢哋初你望下呢幅圖畫先啦，睇緊呢一個視覺理解。嗱，等陣啦，因為今集係講緊0至18個月嘅喎。咁當然啦，我哋頭先點解我會講0至18個月，就係因為希望俾大家知道佢哋嘅視覺同埋理解仲係好康期，而以至到你喺最初最基本啊揀嘅書或者圖卡顏色嘅類別，呢一個咁七彩嘅圖畫又有故事性，梗係要開始大啲，唔係講緊0個月啦。我哋其實大概咧，等小朋友6個月大嘅時候，佢哋都有能夠開始坐，同埋頭先你見到理解，都開始有啲熟悉嘅事物，有認識、理解、表達到嘅時候，我哋就可以開始同佢哋有共讀嘅習慣。其實6個月之前嘅共讀習慣就係可能你同佢做 Tummy Time 嘅時候睇下唔同嘅圖卡，等陣間一次過呢一個嘅概念，我會喺示範嘅時候再清晰講多次啊！睇翻呢一幅嘅圖畫，呢個叫做露露，即係英文系列 Lulu 啦。但係我想俾你睇嘅係有呢幾幅畫，記住佢喎，第一、第二、第三、第四，好啦，喺呢4幅圖畫，我哋再翻過去睇下，呢個係想同大家解釋一下。即使係佢已經開始有基本嘅理解同表達能力，我當佢1歲左右好未？呢一類嘅圖畫，其實當小朋友睇落去，頭先記唔記得我講佢嘅視覺嘅發展啊？1歲之前佢嘅視覺發展係講緊佢個清晰度、佢顏色嘅發展。但係而呢一幅圖畫唔單單係有顏色嘅分別咯噃，係仲有佢個理解能力、閱讀嘅理解能力喎。點解我咁講咧？唔係佢識唔識啲字，係其實你望下。幅圖畫又有左又有右，右邊呢仲有1、2、3、4個小圖畫，4個小插圖。其實我哋大人已經有一定嘅閱讀嘅習慣能力。我哋隨住咁耐以嚟嘅閱讀，我哋知道我哋係由左至右咁去睇，由上而下咁去閱讀，所以我哋好自然會知道由呢一版先啦，然後再睇下呢個佢拎住大象圖畫呢一幅嘅小插圖。再到佢中間，再到佢右邊呢個，先至到佢下邊呢間屋仔，係咪啊？但其實小朋友佢冇閱讀經驗，佢如果一路之前我哋同佢嘅閱讀經驗係有睇緊唔同嘅圖卡，講緊啲簡單嘅故事，咁所以由簡單故事呢一個亮眼點開始，究竟我哋應該要點做咧？想帶出嘅就係關於視覺理解，唔係淨係視覺發展或者淨係理解能力喎。平時你會覺得理解只係諗緊去聽。諗緊去講，但係有冇諗過係去睇嘅咧？係咪啊？因為對小朋友嚟講，呢度就有好多圖畫，我由邊度開始睇起？正如好似呢一個啦，啱啱講咗視覺理解嘅特質同埋要點，你係咪都明我講乜嘢咧？就好似呢幅圖畫咁，有好多個有成8張嘅圖畫，佢喺一本書打開就有齊晒呢8個格仔嘅圖畫喎。咁小朋友望落去，其實由邊度開始睇咧？係咪？佢其實冇一個概念，即使我哋陪住佢一齊指住讀、一齊指住睇，會好啲嘅。咁但係，所以就係話啦，呢個就係我哋由細到大慢慢學習翻嚟嘅技巧。我哋最初都係要大人教我哋知道由呢個方向讀。平時嘅書本英文嘅話，都係由呢邊左邊去到右邊。
中文嘅話，而家就睇下啦。有時有啲係會仲由右至左打直去睇，不過如果係打橫嘅，都係由左至右，係咪啊？所以頭先嗰兩種對於比較細啱啱去閱讀圖書嘅小朋友就唔適合啦。呢一個 Lulu 嘅，因為佢唔算係好複雜嘅圖畫，到小朋友都有一定嘅閱讀習慣同能力之後，我諗大概歲半以後啦，去睇呢一種圖書，佢咧都會更加容易有 concept 啦。嗱，講緊前提係你一向有同佢睇開書，有同佢一齊閱讀嘅習慣喎。如果唔係歲半，你即使俾呢本書佢，佢就好 enjoy 要去揭，要去摸，但係揭又可能揭爛添㗎啦。好，跟住我哋睇翻呢一個 Macy 望落去字雖然比較多，不過顏色好豐富，而且呢本書就係正佢真係打開㗎，一版過嘅噃，係咪啊？佢係一個完整嘅圖畫。Macy 佢要去翻學，甚至乎如果我哋有機會慢慢畫又好 ，copy 又好，編咗呢個 Macy 出嚟，逐，可以帶阿 Macy 去翻學啊，係咪啊？所以大概如果呢個話咧，我諗佢1歲鬆啲啦，都有機會可以理解到呢一幅圖畫嘅意思喎。而且仲有埋一個小小嘅 Macy 帶動住佢去翻學嘅話，就更加有趣啦。除此之外，當然就係我哋好熟悉，亦都應該好多人聽過呢一本嘅故事書，叫做《肚餓的毛毛蟲》The Very Hungry Caterpillar， 係咪啊？今日我哋都會用到呢本書去講下故事嘅噃。呢本書又係啦，你見到佢，主要都係一版過。條毛毛蟲就係咁樣起咗身啦，就係咁樣喺個泥土度爬緊啦。所以小朋友好清楚，可以理解到呢版故事發生咩事。淨可以簡單話，佢呢一頁嘅故事書一版就係一個意思咯，冇其他噶啦。咁佢哋咧就好容易明白，所以亦都係點解呢本故事書由我讀書嘅年代已經出現，一直咁多人沿用到而家，仲係咁受歡迎。你網上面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素材可以買到佢嘅材料，去配合本故事書，同小朋友更加生動互動咁去講故仔。好啦，講咗頭先有幾樣嘢，仲記唔記得係咩啊？第一，當然係你要準備好個環境啦。然後揀書，我哋咧基本上細嘅小朋友可能咧真係講到3、4個月喎，你同佢哋玩嘅時候係俾啲圖卡去睇，因為係視覺嘅刺激，可以咧睇下啲形象，亦都係順便可以帶動佢哋嘅頭仔喐動啊，令到佢哋嘅抬頭嘅練習啊，視覺嘅追蹤。但係開始當佢哋咧進入6個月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同佢哋坐喺個大髀，攬住佢哋，同佢哋一齊有共讀嘅習慣。共讀嘅時候，但係初考慮到佢哋口肌嘅時候，佢哋口肌嘅需求嘅發展，所以我哋揀書可能都係會用一啲布書、洗草書、硬皮書。所以我哋咧之後到佢哋慢慢3仆6坐9扶持，係咪啊？仲有冇聽過老人家咁講啊？佢哋可能會扶住啲嘢，掹下啲嘢，所以個書架我哋盡量矮少啲，書本係佢哋容易自己抽取到嘅。好啦，講咗頭先咁多，又講埋佢哋理解同埋視覺理解嘅咯噃。好。咁我哋所以就會睇下小朋友嘅閱讀進程，係咪就會見到有呢一個嘅進程咧？由左至右睇，黑白嘅圖卡到比較彩色嘅圖卡，佢哋都有一定嘅一個習慣，會同你睇下啲圖畫圖像咯噃。所以當佢哋大啲1歲嘅時候，我哋有時會中意俾呢本 First 100 Words 佢哋睇，係咪啊？因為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圖案啦、顏色啦、動物啦。佢哋唔知點解好奇妙咁，好中意睇呢本書咧，係咪啊？可能係因為呢本書裏邊對佢哋嚟講，唔單止顏色鮮豔啦，而且咧又有一啲日常生活嘅物品，有熟悉嘅，有唔熟悉嘅啊，咁所以佢哋好中意睇完又睇嘅喎。對於細嘅小朋友啦，觸覺嘅刺激，咁我哋又可以提供俾佢哋硬皮嘅書，當然亦都可以俾佢哋去摸多啲啦。所以頭先啱啱咧都有綜合講到，講咗咁多唔同嘅發展嘅基本原則之後，大家而家應該都至少有一定嘅概念，知道要點同小朋友揀書同埋揀圖卡，係咪咧？好啦，咁我咧以下落嚟就會講一講有啲嘅圖書介紹同埋點使用嘅方法。不過咧，頭先我有提及到，今集主要係講0至18個月，係唔係？所以如果0至18個月嘅話咧，我哋就一開始咁當然啦，其實就真係頭3個月啊，真係未做到嘅，因為佢哋可能真係食啦同埋瞓嘅啫嘛，係咪啊？去到第3個月，我哋都開始想同佢做多啲 tummy time，咁佢練下個頭仔，練下個頸，所以我哋就會俾一啲唔同嘅圖卡佢。好啦，我咧手上面咧就真係咧冇 BB 嘅圖卡啦，因為對我嚟講咧，我個小朋友已經好大個啦。如果有聽過我分享講座，都知我一個小朋友已經11歲，另一個小朋友都已經5歲半啦。不過咧，原來我揾下咧，都發現我屋企咧仲有啲珍藏喺度啦。咁
小朋友，我覺得你如果佢係嗱而家講一講嘅示範嘅時候，咁我就由大概3個月嗰陣時開始講起啦。好啦，咁如果小朋友佢哋咧係3、4個月開始，或者有時有啲可能真係擔心條頸咩咁好，你唔想咁早同佢做 tummy time，有啲朋友就可能5、6個月先做嘅，咁冇問題嘅，你唔使因為我講咗佢3個月開始做，你一定就要咁早開始做，你視乎翻自己小朋友個情況，好唔好？咁我哋其實同佢哋咧做 tummy time 嘅時候，當然啦，你就會幫佢反一反身，注意。咁我諗你都好有經驗啦，係咪啊？家長都好有經驗，你唔會話喺佢食飽奶嘅時候即刻去做啦，咁佢會嘔奶嘅咪啊？食飽玩一陣手手腳腳，同佢玩陣 Big Apple，唱下歌仔，等佢咧都啦，係咪啊？已經咧落咗佢個胃度消化咗啦。咁我哋先做佢做 tummy time，又或者有時咧喺食飯之前，如果佢唔扭計都可以做下。咁初時咧，大家都係會攞住啲圖卡啦，黑色嘅、白色嘅，係咪？咁就會吸引佢，俾佢睇下，移動下。移動嘅時候有咩好處啊？係佢個視覺，佢個眼球追蹤。眼球追蹤其實有咩用啊？眼球追蹤，你諗下，當你日後 reading 嘅時候，你嘅眼睛係由左至右，右至左，你唔會成個頭咁樣令佢睇書噶嘛，係咪？咁所以成個眼球嘅喐動，我哋都好需要去練習啦，同埋而且佢個抬頭啦，所以我哋有時都會咁樣 up and down 或者左右咁去喐啲圖卡，唔好好快喎。如果你好快，佢唔得噶喎，佢再咁細個，係咪？咁同埋仲有唔使做好耐嘅，你真係喺一陣。我諗如果你好細開始做，你3個月嘅 tummy time，你真係做30秒，或者有時去 tummy，你初初做 tummy time 真係10秒嘅咋。如果嗱，首先講清楚個 tummy time 咧，你係佢先練咗 tummy time，個 tummy time 可能係3個月嘅時候佢翻轉身咧，我以前做係真係大概10秒鐘，哇，好叻喎！你抬頭仔抬到喎，好嘢，跟住就反翻轉佢，佢攰㗎，唔可以一路係咁做咁耐。你見到佢由 tummy time 已經開始抬頭，可以抬得耐啲嘅時候，先至俾圖卡佢睇嘅，係啦，我呢個唔係圖卡啦，呢本係書嚟。你先至俾圖卡佢睇，就可以俾佢咧耐多一陣，同埋唔使好似淨係同我唔知喺度做咩。同埋而且佢初初做 tummy time 嘅話，佢因為要練習個頸嘅機能啦，唔可以太耐。第二，當佢嚟講好 amazing 啊，呢個世界，佢有得初初翻轉個身去咁樣睇翻呢個世界係發生咩事，佢永遠都係惡頭睇噶嘛，之前係咪？咁所以咧你初初其實你唔使擔心話咁快要俾圖卡去睇，其實對佢嚟講，佢個 tummy time 佢望緊嘅周遭，佢已經好好奇噶啦。咁所以俾圖卡去睇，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活動，而唔係唯一一個活動。OK，係啦。咁所以咧，俾佢幾時睇圖卡嗰個，你真係要視乎翻佢經過頸嘅機能係成熟嘅，佢可以做耐啲嘅。同埋有時睇完玩完啲圖卡都好，都俾佢休息翻嘅。或者唔一定係要 tummy time 嘅時候先睇圖卡，佢瞓低嘅時候咧，初細嘅時候，你都喺佢上面咁樣拎高俾佢睇噶嘛，係啦，即係佢瞓喺下邊啦，係咪？你咁喺上面俾佢睇。咁我哋俾佢睇嘅時候咧，我自己會唱歌仔嘅，我會有時咧換咗呢個花，我會嘗試將佢咧啲圖卡咧，嗱，我會當然啦，都會講就咁命名佢，都會呢個花，呢個係蝴蝶，呢個係煲，呢個係個狗，但係自己日日咁講都會有啲悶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自己有時候咧講得悶，我都會話今日天氣好好啊，睇下蝴蝶。蝴蝶蝴蝶飛到花園，各種花兒微微笑。我都係會唱下歌仔，喐耐少少嘅。哇！蝴蝶飛到去朵花上面啦，咁我咪收埋個蝴蝶嘅圖卡，攞個花嘅圖卡出嚟咯。朵花好靚啊！跟住可以捉佢手仔摸下個花先。如果佢瞓喺度嘅話，如果佢係咧抬頭嘅話，你可以將個卡卡遞埋去佢塊面度聞下先。嗱，雖然係冇味嘅。但係你可以俾咗唔覺意間接俾咗啲 concept 佢，原來花都係可以聞。日後咁其實咧佢冇敏感嘅話，咁花係咪啊？又可以咧同佢哋去聞下，咁樣聞下啦。咁當然佢好細，你覺得佢唔識嘅，其實佢聽埋，你一路講下，佢日後突然間就識㗎啦。啲嘢就咁累積翻嚟啊嘛。好啦，咁講咗頭先，你都有見過 PowerPoint 入邊有黑白色啊，有黑白紅啊啲圖卡啦，係咪啊？圖卡之後，咪話6個月開始咧，佢開始識坐，有一定嘅理解能力。我哋可以講多少少古仔嘅，講多少少古仔嘅時候咧，你其實仍然都可以用翻咧嗰啲嘅圖卡去講㗎。頭先因為你諗下，如果我哋一路以嚟都係用呢個方法去講，咁當然啦，有時啲情節你可以變少少嘅喎，係咪啊？哎呀，開始可能今次個波，個波跌走咗咯。咁而且咧，如果你買翻嚟嘅洗澡書啊，或者係啲布書啊，裏面都有啲簡單小故事，同佢哋日常生活有關，你都可以去講嘅。小朋友啱啱學咗，我覺得最好你就可以咧擺佢喺你大髀嗰度，佢挨住你，好舒服，好窩心咁，有個靜靜地嘅時間同佢一齊睇書。好啦，
咁如果你話佢大啲，好似咧頭先咧我話佢已經識得坐嘅時候，其實我呢個咧雖然唔係圖卡，但係你見到佢係一個英文字母嚟嘅。咁我呢一本主要咧你話喺邊度買？如果有家長有興趣想知咧，佢其實呢一本sorry，因為而家 mirror 咗，我哋用 Zoom 去拍攝嘅時候，喺 Amazon 我見到都仲有。我係以前有一次去旅行嘅時候咧，見到就買嘅，係啦。咁我會覺得咧好得意啦。雖然咧其實小朋友咧，我嘅小朋友唔係真係因為透過呢本書而學識 ABC，即係有好多途徑咧學 ABC，但係只不過我覺得係多一種嘅視覺嘅刺激俾佢哋啦，係啦，佢本身係咁，所以咧同埋佢又可以叫做有得玩下喐下，係有個 E 字跟住發就變咗個 F 啦，係咪啊？咁所以有時都有唔同嘅途徑俾佢哋去認識下一啲嘅概念或者認知。咁所以呢本圖書我覺得都幾有趣，咁就同大家呢個唔係圖書，呢個叫做圖書有圖畫呢個嘅書本係啦，幾有趣，咁樣所以俾大家去分享睇下。因為可能咧對於 BB 嚟講咧，佢應該都幾 attractive 嘅，因為佢可以唔同嘅角度去睇啦，係咪啊？同埋每一版好似有機關都唔同。嗱，我中意佢咧，唔係淨係咁樣睇，佢有時可以咁樣睇喎，係咪啊？咁所以原來咧有唔同嘅角度去睇本書。正如我哋所講啦，小朋友去睇書嘅角度，佢個視覺理解同我哋都有唔同。呢個咧 OP，跟住就 QR 咁樣啦。咁呢本呢個 S，咁係啦。咁但係呢一啲比較特別有機關嘅書咯，叫做一啲 interactive pages 咧。咁其實咧，我自己點解可以保存得咁整齊咁多年咧？之前可能係個 W 係咪？之前有聽我講咗，家長都有注意到啦。我係好得意嘅，我會有啲書咧，硬皮書啊，仲有 C 嘅嚟。有啲好耐用嗰啲書咧，我就會同小朋友講完，我會擺翻出嚟個書架俾佢自己睇。但係有時有啲書咧，我就會收起佢，好高好高嘅書架嘅。咁等我咧係我同佢有啲特別嘅活動或者親子時間嘅時候，我先攞落嚟。因為咧咁樣就其實都可以再將嗰個閱讀時間拉長咗。因為可能有一啲係佢哋自己 repetition 好中意嘅其中一兩本嘅故事書啦，有一啲係我嘅特別書啦，跟住有啲係新嘅故事書。咁其實咁聽落去已經至少有3本書啦，係咪啊？一本係媽咪推介嘅。一本佢自己超級中意，一本可能係新嘅書。咁其實每本書你當佢就算得2分鐘、2、4、6，咁都已經起碼佢同你最初用咗5分鐘嘅習慣睇，而2分鐘好快過，係咪？其實呢本書頭先我咁樣揭一次都唔止2分鐘。你諗下，如果係咁三歸9，哇，咁就變咗10分鐘。慢慢其實就會個時間越嚟越長，同埋其實書嘅類型真係好多。好似我咁講，你可以分一本書係佢自己會有得咁樣揭，一本書係你貼住佢輕輕摸下。啲書一開始一開頭你開得好，你教咗佢呢本書只能夠媽媽打開，你摸下咩嚟㗎？A 係喎，我哋又睇下呢個，哦係喎，媽媽再試，我知你想試係咪啊？你幫我媽媽扶住呢一邊啦，1、2、3，哇，好叻喎！係啦，嗱有啲位，所以我哋係要拿捏翻，俾翻個控制權喺自己度。佢有咩部分可以去參與，咁樣你啲書咧就會 long lasting，同埋會有一種好 mystery 嘅感覺，好神秘，令到佢好想聽你去講多啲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頭先睇一睇翻個 PowerPoint 先。頭先講到 caterpillar 係咪？因為都講到咧，由 BB tummy time 都講多咗少少啦，係咪？因為我好擔心大家咧誤會咗個 tummy time 係要咧，哇反轉佢好耐睇好耐圖卡啊。咁所以咧，我頭先補充翻少少 tummy time practice 咗啦，OK 啦，先係睇下圖卡，圖卡慢慢個時間都係慢慢 last 落去，唔係一次過睇好耐。OK，咁跟住同埋咧，除咗圖卡，有時唔同嘅立體書啊，有時唔同其他一啲視覺嘅角度嘅刺激啊，係咪？好啦，有啲簡單嘅書嚟嘅喎，簡單嘅書嚟嘅話咧，嗱，但係佢即使小朋友，我諗佢開始同你有一個閱讀習慣，佢會喺度，你見到佢嘅理解能力，因為個個理解能力都有因人而異，我哋向住一個方向發展，但係有快有慢嘅，OK，係啦，所以我當你可能9至12個月左右啦，咁你話其實咧呢啲書再繼續帶落去啊嚇，嗰個只係 starting 嘅月份咋嚇，再繼續帶落去，其實都已經可以繼續講呢個書，佢哋唔知點解咧，去到咩年紀都好中意聽，睇下你點同佢玩，點同佢演繹。你話我講故事真係唔叻喎，我都唔知點講好。咁嗱，坊間其實咧，你就算去我哋有啲網站，國內嘅網站啊又好啊，市面上 Amazon 又好啊，咩地方都好，其實咧或者喺書店啦、成品又好啊，其實我平時行街見到有一成啊啲書店咧，都已經有一套套咁啊，你買呢條毛毛蟲噶啦，係咪啊？你買呢條毛毛蟲嘅話，你自己就好方便啦，你就可以咧，好似多啲素材，多啲嘢同佢講下喐下。咁初初其實咧，你會好難去控制啊，係咪啊？如果你又要攞書，又要攞住條毛毛蟲嘅話，咁所以我覺得咧，嗱，佢坊間雖然有好多唔同嘅素材俾你用，但係我覺得只不過係一個輔助嘅工具。你初初其實講故仔咧，你可能咧
少到咁，只係得一條蟲仔。你睇下呢個我自己當年剪出嚟俾個女，即係一條蟲仔咁已經好活生生，佢令到嗰粒本書好得意㗎啦。未使咁多嘢住嘅，呢個你日後慢慢同佢玩，佢再大啲，你想俾佢多啲唔同嘅認知嘅 concept，又或者令到佢對個故事更加有豐富嘅認識嘅時候，慢慢加入去，係啦，所以唔使諗得太複雜，只不過好似你安心啲咁，你有多啲唔同嘅配件去 support，亦都俾你知道坊間係有好多呢一啲嘅配件，所以你唔使太擔心。好啦，咁而家我哋睇下呢一個故事書先。嗱，呢個故事書大家好熟悉啦，係咪啊？話有粒細嘅蛋蛋，其實佢卵啊，係咪？咁但係佢哋真係未必明呢個卵嘅解釋個，可能好細嘅蛋蛋係咪啊？咁就咁樣咧，咪孵化咗變咗條蟲仔嘅，就變咗出現咗條蟲仔出嚟噶嘛。蟲仔好肚餓啊！嗱，呢個故事咧係我女嘅名。呢個 Very Hungry Caterpillar 咧，咁佢有中文版《好餓的毛毛蟲》，又有英文版。我自己屋企入邊咧，我有時啲書我會買中文或者英文。咁但係我如果譬如我拎住本英文書，我同小朋友就會講翻英文咯。如果我用中文書，我就會講翻中文，係啦。咁等佢哋都會慢慢知道語言加文字嘅關係。即係我原來講緊嗰個 language 咧係英文嚟喎。即係佢哋就咁你就噏俾佢聽，細個嘅時候，英文係英文，中文係中文。即係咩啊？媽咪你都講緊中文啦，咩叫中文英文啊？佢哋唔明到㗎。So this is English, right? The very hungry caterpillar。咁但係今日我哋呢個影片，我就唔會用英文去講呢個故仔住。我費事我唔係太流利嘅英文講得唔係咁好啊。咁所以其實我都會建議屋企入邊都係，如果你想同小朋友係學習兩種語言嘅時候咧，其實最好都係一個家長講一種語言咯，咁樣就會比較好啲。係啦，咁樣小朋友就會冇咁容易有語言嘅混淆，因為對佢哋嚟講真係好啦。咁我哋咧就一齊嚟我唔會成本講晒㗎，因為咧係啦，咁成本講晒我驚嚇親你哋咯，真係要練習咁樣。我講一啲重點啦。嗱，通常我自己講故仔嘅時候咧，我都會當然要指住最想佢哋望到嘅嘢，係咪啊？哦，同埋我自己咧都會有啲少少嘅我第一次講就真係未必有任何配件嘅，咁但係你隨你中意啦，係啦，你可以有啲少少道具幫下你手啦。另外我會中意加埋唱歌仔，同埋我會中意模仿扮下有啲聲音咁樣啦。好啦，咁譬如呢一個咁啦，係夜晚嚟嘅係咪啊？所以黑掹掹嘅夜晚嘅時候咧，望下葉上面有粒蛋蛋喎，佢好似聲音嘅，聽下先，有冇啊？哇！原來到第二日嘅時候，太陽伯伯都出嚟啦，真係卜一聲，一條毛毛蟲走咗出嚟啊！咩嚟㗎？係啊，係毛毛蟲啊！但毛毛蟲覺得好肚餓喎，毛毛蟲喺個泥裏面爬，哇！係見到前邊有好多水果啊，佢要去咧搵嘢食。今日咧，佢就揀咗食蘋果，咁就嚟到呢一度。我示範咗頭先咧，你見到我講嘅時候都會有啲表情啦，係咪啊？會指住一啲重點啦，相關嘅地方嘅時候，可以用少少嘅道具幫你生動一啲啦。嗱，跟住呢度講真啦，就要真係好因應你小朋友嘅理解啦，佢嘅年歲啦，同埋佢專注程度啦。你話如果佢真係初初講故事嚟到，可能已經走噶啦，佢可能真係未必有興趣聽落去啦。其實所以前邊就都因應下小朋友幾大，你會唔會簡化？如果其實咧係細嘅小朋友，你就唔需要講得非常之 detail 啫，話有咁多描述得太耐啦，係啦。其實可能有時有啲嚟到呢度咧，佢都會走。甚至乎如果你嘅小朋友可能細啲，你可能黐粒米喺上邊，或者黐粒珍珠仔喺上邊，但係你唔好俾佢食咗咯，係啊，小心太細粒擺咗落口。咁跟住呢度，如果佢細唔使特別講泥土，淨係話喺個地上面爬一爬，係咪有太陽？咁我仲有太陽伯伯啦、Mr. Sun 啦，係咪？如果佢專心，佢可以慢慢聽嘅話，或者你可以有大動作。有時候咧，我哋適當嘅話，可能可以放低本書，同佢一齊做下啲音樂嘅活動啊，再先吸引佢翻嚟又得。跟住呢度咧，因為係講每一日啊嘛，咪 Monday、Tuesday 佢可以食咩水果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你可以咧俾條毛毛蟲。我點解其實當初整咗我呢條毛毛蟲咧？我就係俾佢可以咁樣。哇！佢就食個蘋果啦，係啦，所以我幾中意我呢個咧，因為可以穿得喎，真係食飽飽啦，真係好食飽飽，非常好味啊！個蘋果好好味喎。我哋有啲字特別想 emphasize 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咧，其實咧同佢講慢啲啦。呢個哇，呢個咁大又紅又圓嘅蘋果係咪啊？第二日啦，第二日瞓醒佢又肚餓咯喎。今次佢要食多啲，係咪？嗱，多啲係一個 concept 嚟㗎，咁所以我哋又重啲咯，要食多啲，又一。
咦，有兩個蘋果，有兩個啤梨啊！等我咧呢度咧請毛毛蟲食先，毛毛蟲咁可能呢邊你就叫小朋友幫你掹佢出嚟，掹佢出嚟，淨係掹嘅時候掹，係咪啊？咁就可以繼續入去食晒咁多唔同嘅水果啦。咁所以咧有少少活動俾小朋友去參與咧，咁佢哋就會容易啲一齊去繼續聽同進行個故事咯。頭先我講到話，有時喺啲合適嘅地方，你可以咧同小朋友唱下歌仔，做下律動，係咪啊？咁我覺得嗰個都要睇下拿唔拿捏到個小朋友唱完歌仔，佢唔會走咗佢會翻嚟。所以有時呢啲小發佈咧，我覺得反而淨係得少少個互動，咁就都已經足夠啦。因為如果你太多嘅話咧，可能有太多枝枝節節，佢就永遠變咗聽古仔就係又跑又喐又走路喎，係咪？咁可能咧反而咧就太過高活動性。所以咧，如果你見到小朋友個反應係都 OK 喎，咁就淨係好簡單叫佢幫你咧食穿落去嗰啲嘅生果度。仲有唔使每一次都穿嘅，你可能初初就跌咗個窿。啊，第二日又食兩個啤梨，哦，食咗兩個啦，有兩個窿窿。第三日啦，你見佢開始想喐，你先至話俾佢聽可以穿過個窿窿度。叫第一嗱，嗰時可能咧第一二佢應該都仲有耐性嘅聽緊，係咪？第三，你發現佢想喐，你穿俾佢睇，咦有新嘢玩喎！你穿完俾佢睇之後咧，然後咁你咪繼續嘅喺度揞咯，吸引咗佢注意啦嘛。吸引咗佢注意，如果佢又想走嘅時候，今次你就先叫佢幫你掹嗱。所以我哋咧都有啲技巧同小朋友玩嘅時候係咪啊？有啲技巧就係睇下，如果要當時候你要觀察住佢個反應啦。好多時候，如果佢肯坐定定聽嘅，咁你咪真係慢慢講咯，講得仔細啲咯。佢會想喐嘅，用啲小道具，唱少少歌仔幫下佢。如果佢真係初活動性比較強嘅小朋友，頭先咧我都會話可能多少少嘅互動，叫佢幫手掹啊，或者做多少少嘅音樂遊戲啊。不過咧嗰啲地方都要慢慢咧適合地咧去調節減翻啲。如果唔係咧，佢日後每一次聽故事都會期待有冇得跳歌、跳舞、唱歌，咁可能就會將個重心咧偏頗咗啦。OK，嚟啦嗱，咁所以到最後咧，毛毛蟲係點樣啊？哇，毛毛蟲佢食到好飽，仲肚痛啊，記唔記得啊？係啦，爸爸媽媽就知係咪啊？跟住佢咧就後來食咗塊葉，跟住先至唔痛咯喎，就要瞓覺啦。哇！你睇下我條毛毛蟲都變咗條大嘅毛毛蟲啦。其實呢個係清潔掃嚟嘅，係啦。咁跟住我就變條大嘅毛毛蟲啦。不過咧，毛毛蟲要預備去瞓覺啊。佢咧原來佢瞓覺嗰張被係咁嘅樣喎，佢包實晒自己嘅噃。我哋叫佢咧做一個繭，係咪啊？繭 cocoon 之後咧，哇！最後佢咧炸開。整爛咗嗰個皮，整爛咗個繭啊，跟住就變咗隻好靚嘅蝴蝶啦。蝴蝶飛到花園，各種花兒美美笑。春天來了，春天來了，歡迎春天來到。Hello，蝴蝶小姐，Hello。咁我咧通常自己去到最後咧，我就會唱蝴蝶呢首歌，仲會將佢咧，我自己就會企起身。一齊咧同小朋友飛下飛下，將呢個蝴蝶飛喺個頭上邊，飛喺佢個膊頭上邊，飛喺佢唔同嘅地方，係啦。所以咧，而家我哋綜括嚟講一個故事，你咧要先記得一路講嘅時候，觀察下小朋友個反應，好緊要。佢嘅反應有少少喐動嘅，我哋加少少道具俾佢啊。佢嘅反應一路聽落去開始想喐動嘅，俾佢有啲參與啊。佢嘅反應佢開始想多啲喐動嘅時候，我哋叫埋佢一齊起身做蝴蝶啊。但係記得咯，所以我哋要調節自己講故事嘅重點語速，邊啲位係要 emphasize 多啲嘅，邊啲位可以簡略嘅。完成個故事最後嘅時候，有一個開開心心嘅互動喺裏邊。不過最緊要都係，如果小朋友初培養聽閱讀嘅習慣，你話佢唔係真係可以聽得好耐，係正常嘅，因為都要時間去培養出嚟啦。同埋有時我哋唔使好趕緊要講晒呢個故事先至叫完成，可能佢真係講到一半。講到佢食完嘢好肚痛啦，跟住咧或者總之講到一半啦，佢就走咗去嘅話，咁你就收埋佢，唔好繼續講咯。唔緊要，我哋下次再聽啦。係啦，咁啊跟住可能佢過一陣又會上嚟聽咧。但我相信咧，如果家長都可以做齊我頭先咧講一啲嘅小貼士，咁樣咧當然咧小朋友都會好專心去聽個古仔噶，係咪啊？因為又可以玩，又可以去參與，又有唔同嘅互動。咁但係當然啦，呢個都好考經驗係咪啊？因為要睇下小朋友當其時嘅反應喎，又要點可以又長又短。咁所以咧呢一個簡單嘅活動咧，其實慢慢
經過咗呢4節嘅片段，希望都可以幫到你哋。好，嚟一個簡單嘅版本啦。可能頭先咧毛毛蟲嗰個你話，我都仲係有啲難去拿捏到啊，係咪？好，我哋又望下咯喎。頭先講咗毛毛蟲呢一本故事書，跟住而家咧有今日呢個完整嘅示範，點樣去用呢一本嘅圖畫書同小朋友去做一個嘅活動啊？呢本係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而呢一本書咧，我都喺網上見到，都仲有得買嘅。我有好多年前買噶啦，都好好彩，仲有得賣喎呢啲書。頭先嗰個咧就唔係跟堂一個完整嘅示範，但係我都希望俾家長有個概念同 concept，因為都開始咧，可能有啲嘅家長會同小朋友講下故事，希望慢慢培養佢哋一個閱讀嘅習慣同耐性喺上邊。咁咧，但係由於跟堂我哋 focus 0至18個月，咁所以我都揾翻一本適合可能再細啲嘅小朋友或者再大啲嘅小朋友 both 嘅都適合嘅。咁所以呢一本咧就會做一個完整嘅示範啦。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先。好，呢本書最大嘅特點咧，你見唔見到？佢話佢係一個 Spinning Star Pop-up Book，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係好吸引嘅呢本書。係啦，唔好意思啊，我呢邊光有少少爆光係咪啊？個陽光，但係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得清楚呢本書啦。好，咁我哋其實有3個唔同嘅小活動啦。如果我同小朋友當佢係我已經係一個 reading corner 一齊咧，你如果係大啲，你可以並肩而坐，佢坐你隔離，或者佢坐你對面。但係嗱，頭先我講過6個月，你就抱住佢啦。如果佢已經係自己坐得穩，你可以咧坐大髀又得，坐你隔離又得。但係佢已經係歲幾啦，你想佢開始習慣自己坐喺度聽圖書嘅話咧，咁佢就最好坐你隔離或者坐你對面，等佢習慣有呢一種好似返學嘅模式咯喎。好，我哋一齊嚟睇下先。哇！Can you see? Today I got a new book to show you. It is a star, right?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 Up above the world so high, like a diamond in the sky. Do you want to touch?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 Wow, yeah, we got lots of stars here. And the shining star is very nice. Oh, but did you see what inside and what happened? Let's see again. Oh, it's a little boy. Hi, little boy. But I think it's a bad time because it's dark, right? So, hi, little boy. I think it's your mom calling. Call you. Hi, Timmy. Timmy, where are you? It's bedtime. Oh, Mom, go downstairs and find a little boy. Mom, give a cuddle to him and bring him up to the bedroom. You see the shining star? I love it. It's spinning around. Can you help Mommy to touch it? Wow, look at it. Ooh, it's shining. What a lovely star. It's like a sparkling star. Up above the world, so high, we got another star in the sky. They're like a diamond, it's shining. Oh, shh, and not too loud, because I think Mom put Timmy on bed just like me and you now. We're going to bed. What a lovely star. Wow, you see? Lots of stars. You want to hear Mommy sing the song one more time? All right. This time you can help Mommy to use a gentle hand to touch the star, okay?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 Up above the world so high. Timmy's on his bed. Like a diamond in the sky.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 Bye bye, star. 好啦，咁頭先咧同大家示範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床前故事啦。因為咧，我相信好多
家長朋友都應該識呢首歌啦，係咪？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所以點解我今日就揀咗佢做一個完整啲嘅示範？係啦，你見到頭先咧都當我用翻媽媽嘅角度啦，當你係小朋友啦，因為我知道小朋友咧就一定會好想去摸，好想去捉噶啦。咁嗰陣時我啲小朋友都當然會咁，但係我都有講明俾佢聽㗎，唔可以咁大力㗎，因為星星嚟㗎嘛，係咪啊？You can't touch it with your with your hand too hard to touch it. You have to be gentle. Use your gentle hand to touch it. Otherwise, you will break it. 係啦，如果咪就會整爛㗎啦，係咪啊？咁佢哋咁中意星星都可以。嗱，第一次你見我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會用翻佢哋耳熟能詳嘅就咁唱一次啦，跟住就會去講一次試下指下裏邊啲圖畫啦。Sorry 頭先因為咧我記得快 miss 咗咧，佢真係帶咗佢上房然後瞓覺呢一個 page，但係我口嘅時候就有講到啦。跟住最後一次咧，我咪再唱多次嘅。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咧？到今次嘅時候，我特別喺呢度咧，就會好似有嘗試跟住 rhythm，你可以輕輕捉住你小朋友手仔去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係啦，你可以嘗試咁同佢做，又或者撥下佢。咁當然啦，呢個又係一個特別嘅一個用途，咁所以同佢講完條樹又收起佢啦。咁其實佢可能真係好中意，好想每晚期待咧，同你一齊去睇翻呢本書。小朋友呢個年紀咧，特別中意 repetition 嘅，即係個重複性，因為對佢哋嚟講咧，其實重複性咧，佢哋會覺得好安心啦。佢預計到知發生咩事咧，一個規律嘅建立嚟嘅，係佢哋其中一種。而且咧，其實對佢哋嚟講，一啲重複性都好有幫助，係咪？佢哋去聽翻呢啲嘅聲音，尤其是英文，可能喺個音節上邊啦，佢哋可以慢慢去掌握啲嘅字音嘅發出。點樣去講啦？咁其實咧，今日咧，因為主要我哋係想 focus 喺細嘅小朋友，所以我都揀咗一本比較容易啲嘅圖書，等你有一個完整啲嘅概念。譬如同埋好簡單，你見唔係好長嘅時間，因為都但係我就用個慢少少嘅版本頭先示範俾大家睇，因為等大家真係可以實際咁去運用到你哋第一次嘅嘗試。所以頭先毛毛蟲咧，啱啱睇完嘅時候仲可能好亂啊，係咪啊？好多技巧啊，未做到啊，唔使擔心，嗰個係俾個 insight 大家。之後我慢慢鋪排第二、第三、第四個影片，點樣最後咪第四個影片係要幫你哋全面提升大家個講故事技巧嘅。呢個入門版唱歌仔，指住重點一啲嘅圖畫，然後有少少嘅重點嘅 rhythm， 幫佢哋教下佢哋掌握落去。唔單止係唱歌，其實係講緊一啲嘅字音，佢哋嘗試去聽、去掌握、強調嗰方面都幫緊小朋友。咁所以咧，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亦都係好好，可能家長平日好忙，但係有時床前故事我哋都好盡量會去做，係咪？亦都係一個最好嘅安靜環境去嘗試去做。咁所以咧，我就選擇咗今日喺呢個時間同大家做呢個床前故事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嘅分享。可能我頭先 grammar 所有嘅有啲嘢唔係好啱㗎，sorry 啊，因為我唔係 native，咁但係我都盡我可能咧用一個英文版本去講翻本英文故仔書俾大家聽啊。好，咁最後一個 round up 翻咧，同大家嚟睇翻啦。我哋頭先咧今日做咗一個完整嘅 Little Star 嘅示範啦，亦都有用咧可愛的毛毛蟲嘅 Very Hungry Caterpillar 做咗一個重點嘅一啲嘅講解啦。咁咧最後啦，可能0至18歲就正如我頭先所講，係咪啊？會有咧佢哋出現呢啲嘅情況同問題，咬書、掉書、搣爛唔專心。唔專心咧，最後呢個 point 唔知會唔會幫你哋啱啱經過咗今次呢一條嘅影片解決咗少少咧？因為你會發現係喎，我平時講故仔嘅時候，可能聲調啦、動作啦，有冇同埋揾到本書嘅重點啦，令到小朋友同埋同佢當中有啲遊戲去玩啦，有啲互動，咁佢哋應該唔多唔少喺唔專心嗰方面會改善到嘅。同埋其實當然啦，都係嗰句唔使擔心，佢哋越細嘅小朋友，佢哋因為仲有好多嘢想去探索，仲好多嘢咧喺度慢慢發展緊，所以佢哋初嘅專注力嘅長度都係要隨住佢嘅年歲去慢慢提升嘅。但係你話上面咬書掉書搣啊，咬書先啦，口腔期嚟噶嘛，係佢有需要嘅時候，佢唔係特登咬嘅，但係佢要去刺激緊佢嘅口腔發展，佢用緊佢呢個最有效嘅一個身體嘅地方去幫佢探索嗰樣嘢。但係我哋就要幫佢轉化，轉化就係佢想咬嗰本書，我哋就應該其實同佢換啦，俾翻個正確嘅牙膠佢，等佢知道可以用口嚟探索，但係就係用翻合適嘅物品，書就唔係用嚟咬，掉書都一樣啦。佢可能係開始發展緊一啲要移動或者係一啲嘅活動性嘅機能，可能就係大肌肉佢要掉呢個動作，佢其實做緊喎，呢個其實都對佢嘅日後寫字係有幫助。咁但係冇理由俾佢掉本書㗎，又掉到人，又掉爛啲嘢，咁你咪俾翻軟嘅一啲海綿球佢啦，又係同佢替換交換法啦，唔好攞走佢就咁，佢哋會發爛咗嘅。撕爛嘅話又係啦，如果頭先我哋喺合適嘅年齡俾合適嘅書佢，係咪啊？布嘅洗草書、硬皮書佢好難撕爛嘅，其實。
佢咁細個應該係未有咁嘅能力去撕爛本硬皮書，同埋如果我哋由咁細個已經開始同佢哋培養有良好嘅閱讀習慣，去知道書係用嚟做咩，reading 係咩事嘅話，佢哋應該就慢慢唔會有撕零呢個情況，甚至乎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啦，係咪？好啦，咁所以咧，希望對於年幼小朋友會經常出現呢啲問題，經過咗今次呢一個影片都可以幫到大家。最後嘅總結，記得要有一個舒適、安靜、合適嘅環境同設備，啲書咧要適合翻佢哋唔同嘅月齡嘅需求。仲有圖書裏邊你揀嘅內容咧，除咗要簡潔嘅線條、清晰嘅明確嘅故事，同埋仲有係佢哋睇唔睇得明㗎？記唔記得頭先視覺理解嗰個 point 啊？所以同埋講故事嘅時候，適當地好似我頭先扮毛毛蟲講個故事咁咧，適當地有少少道具，但係啲少少道具有時可以係吸引佢嘅。有時係可以我示範嘅，有時候先至係俾佢參與嘅，唔使一嚟就俾佢參與㗎，原來都可以有個次序程度㗎，係咪？好啦，咁咧今日就係講住咁多先。最後我哋咧完呢個片段之前，我有首關於毛毛蟲嘅歌仔送俾大家，大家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啊。Mr. Caterpillar going out to play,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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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Mr. Caterpillar going down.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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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以前仲會同小朋友用埋佢哋嘅身體一齊扮毛毛蟲㗎。Mr. Caterpillar going out to play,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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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p. Mr. Caterpillar going down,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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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wn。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一個嘅影片啦，拜拜，再見。